澳門最好笑嘅演唱會啦，唔好咁樣，因為你而家喺澳門睇啊嘛。如果今晚你覺得唔好笑，係我喺香港好笑。喺澳門係住啊，好啊，好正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哋去到邊我都係叫全香港最好笑嘅演唱會。多謝大家今晚入場支持，亦都多謝大家嚟到威尼斯人綜藝館呢個場地。我哋對上一次喺度做，有冇朋友入咗嚟睇？有冇朋友？我哋上次喺綜藝館做，邊位朋友嚟支持過我哋嘅？打把手。係我哋係從來冇做過呢個場。你認住嗰幾條友啊，所以見到呢一區有班虛偽嘅人啦。嗰度有零落幾位虛偽㗎啦，放心啦，大會影咗你㗎啦，係 OK，呢啲係支持。雖然啊，我哋冇嚟過呢個場地，但係唔緊要，呢個都係一個頂級嘅場地，同紅館一樣，佢都係有山頂位，所以我哋又可以講翻所有歌手都會喺頂級場地講嘅説話。山頂嘅朋友，你哋好！真係好虛偽呢句説話，真係你諗下。啲歌手點解係都要同嗰啲消費力最低嘅人打招呼先？唔合邏輯，要打招呼梗係同嗰啲788、18嗰啲打招呼啦。但係我知道，因為坐最前呢啲咧，啲飛都係問主辦攞㗎嘛。呢啲係冇人買飛嘅，呢啲係全部都係我。所以你買嘅就係因為個主辦俾咗一條友，佢唔肯嚟，佢咪放俾你咯。唉，係啊。所以作為一啲歌手真正識得打招呼，梗係同嗰班明明又係俾咗788，但係又坐得後啲嘅嗰一班中間嘅朋友，你哋好。頭先嗰半個鐘冇停過，成個 hip hop party 咁，呢一個 medley， 大家 high 唔 high？你哋真係 high， 我唔明，真係唯一係歌手先咁需要人認同，成日要問人 high 唔 high？ 你有冇見過一個跑步嘅人衝過終點去問快唔快？唔係，真係你覺得 high 唔 high 都俾啲聲嚟聽下。真係我唔明點解你哋咧呢度唔知點解你識答㗎呢句説話，真係嚇。嗱，俾聲嚟聽下，唔好自拍住啦，有互動環節啊！唔好住啦，少女。係啊 ，OK。頭先你都好出彩。呢位少女，你好，拍住。係啦，好。嗱，如果我教你一樣嘢，呢位少女，傾下偈先啦。你唔使影我哋嘅，你都唔知我係邊個。你係唔小心，你係倒大咗，唔小心入咗嚟啫嘛。你知我係邊個咩？我講啱咗啊！講3隻歌名嚟聽下。唔好咁激佢，係咪啊？唉，點會啫？知道你呢啲年紀咁輕，你唔知我講咩歌名啫？認到你個人名都犀利啦！係喂，咁啊，過嚟啊，過嚟嚟，過嚟啊，嚟，唔使咁驚，唔使咁驚。係嗱，傾下偈。你真係，係啊，哎呀，我哋啲相頭都唔係咁好，有咩好影啫？傾偈先好嘛。你影咗拎翻屋企辟邪咩，大佬？唉，過嚟。你有冇試過咧？嗰啲歌手成日話俾啲聲嚟聽下咁啊？有。你其實都係第一次去睇演唱會啫。我睇。唔係。俾開咩聲啊？對上一次睇係邊個啊？葉振棠。係啊，係，估啱咗。係，冇錯。我哋係好嘢。哦，阿峰，唔係林峰啊，胡峰啊。佢上一個阿峰係好睇。唔緊要。係呢位少女係嗱，如果以後咧啲歌手再叫你俾啲聲嚟聽下咧，你答佢啵咁樣好嘛？好嗱，我哋而家嚟試一次啊！嗱，俾啲聲嚟聽下。俾啲聲嚟聽下。香港都咁。你好嘢㗎喎！點解你可以？好犀利喎！你原本。多謝你嚇，你坐到喺第一排呢啲，你無非都係想握下手嘅啫，係嘛？呢個就係呢啲叫握手位，係咪？嗱，我雖然唔知點解你得到呢個位，但係你確實好多朋友就同我哋講話要握手位。係啊！嗱，我話你知，咩叫握手位？握手位就係我去到邊個位，我想同佢握手，嗰位咪握手位咯。即係好似而家咁。
呢位少女，我就唔同你呃。咁呢度就唔係握手位喎，我要呃都要同啲588同388嗰啲人呃，我就係要俾第一行啲人知道有錢唔係大嘥。有錢係萬能嘅。嚟啊！相咧，咩淨係握手啫？細手仔我攞機啊！係唔好唔小心影到嗰啲388嗰啲唔識得拍入鏡頭啊嗰啲，好嘛？係啊，靚啊嚟得張啊，打樹打橫咁啊，係咪啊？好啊，梗係可以啦，好啊，嚟啦噃，咁得唔得？上去擺唔同 pose 啊，好唔好啊？嗰啲係咪？好，多謝。係，好嘢。好嘢。